深圳蘭桂坊嘅酒吧街，你去過未呢？呢度夜晚6點後就係年青人嘅聚集點，好熱鬧，沿住成條燈光蘇行，再轉就見到串店嘅門口，真係好多人嚟食，好熱鬧，好氣氛，仲有歌手駐唱，好正啊！呢度嘅串燒係用真炭火烤，食落去特別香口，烤沙同大隻蒜香野味，大羊肉串係佢哋嘅招牌，肉質細嫩，辣辣地，香氣濃郁，風光大油邊，外酥內嫩，肉質彈牙，雞脆骨口感爽脆，必食啊！仲有麵包片，咬落去外脆內軟，佢哋嘅砂鍋系列真係好出色，呢個係砂鍋蝦蟹粥，好鮮甜，好多蟹同蝦，足料抵食。砂鍋焗花甲，熱辣辣，好多花甲，好鮮甜。呢個係砂鍋焗膏油，乾香脆嫩，仲有好多蒜頭，好嘅味。強烈推介你哋食呢碟香酥海鱸魚，好香脆，送酒一流啊！仲有東坡蘸醬菜，好特別嘅菜式，食落去解膩開胃。辣子雞辣辣地配埋啤酒爽啊！佢哋嘅啤酒仲要幾好飲，呢兩杯係百香果同西柚啤，好好飲，易入口，大杯。串燒啤酒再聽埋歌，真係正啊！而家大眾點評雙人套餐最平都係138咋，咁抵咁好食咁好氣氛，去邊度玩？去深圳酒吧街嘅串店啦，地址可以睇內文。